開始之先，讓我用神嘅話語嚟到開始敬拜。今日宣召嘅經文係出自係詩篇148篇1至4節，請聽我讀出。第一節：你們要讚美耶和華，從天上讚美耶和華，在高處讚美他，他的眾使者都要讚美他，他的諸軍都要讚美他。日頭月亮，你們要讚美他；放光的星宿，你們都要讚美他。天上的天和天上的水，你們都要讚美他。讓我哋一齊低頭禱告。親愛嘅主，親愛嘅父神，今日係你所定嘅日子，我哋一班屬你嘅子民嚟到你嘅殿嘅裏邊，我哋俯伏喺你嘅面前，我哋嚟到敬拜你。主，我哋多謝你過去一年你嘅保守，你嘅帶領。神啊，喺過去一年，我哋可能真係喺個日子上面有高有低，有喜有憂，四周嘅環境都令我哋真係不安，我哋真係好無助。但係我哋有一樣嘢，我哋深信嘅神，你係嗰位永遠係掌管一切嘅神啊！我哋都係多謝你喺過往一年俾我哋嘅祝福與保守。我哋希望來年喺今年，我哋都係立志能夠更加嘅去信靠你，更加嘅去親近你。主啊，我哋都係求你幫助我哋能夠成為一個合乎你心意嘅，求你真係幫助我哋可以讓我哋嘅行為行事為人都能夠與蒙召嘅恩相稱。主，我哋求你都係喺今年都係更加嘅俾恩典同埋祝福我哋嘅教會，就喺你過去嗰50年祝福我哋嘅一樣。主，今天我哋喺你嘅面前，我哋願意將整個敬拜嘅程序每一個環節都係擺喺你嘅手嘅裏邊，求聖靈親自嘅帶領我哋，俾我哋都係全然嘅投入，口潔心清嘅嚟到主你嘅面前。主，我哋將無論我哋嘅讀經、我哋嘅唱詩、我哋嘅禱告、我哋嘅奉獻，都一一係擺喺你嘅面前，求你悅納，讓我哋得着你所以我哋知道嘅，所以我哋嘅聽嘅。求你將你嘅話語都係深藏喺我哋嘅心嘅裏邊，俾我哋每天行事為人成為我哋嘅教導同埋一個激勵。主，我哋多謝你，我哋願意喺呢度高舉你嘅名，願一切嘅榮耀頌讚都歸於主你。我哋咁樣禱告，奉主耶穌得勝嘅名字而求。阿們。今日大家嘅敬拜隊好特別嚇，好紅好紅。咁咧就係好有新年嘅氣氛。我哋將時間交俾敬拜小組。弟兄姊妹朋友，早晨平安。今日係年初六，我哋同前後左右講聲新年快樂，好開心見到你，好唔好啊？好，我哋一同起立，我哋去宣告主愛同在。萬物和
亦都係預苦期嘅第5日，讓我哋喺呢個旅程當中一同嘅紀念同埋反思耶穌基督嘅受難同復活，求聖靈引導塑造我哋每一個人，成為主合用嘅器皿。再不拖延，願擺脫舊我的污穢弱點，自知拖欠，搖動了信念，望你施恩寬恕改變，在你跟前獻出忠誠，願將你導引的方向認清，用心傾聽，重拾我使命，願與基督心意和應，在你跟前。是我哋內心嘅軟弱，主，我哋願意悔改，心轉向你，求聖靈光照，讓我哋以信靠、信服嘅心，委身於你嘅使命。在你跟前，再不拖延，願擺脫舊我的污穢弱點，自知拖欠，搖動了信念，望你施恩寬恕改變，在你跟前獻出忠誠，願將你導引的方向認清，用心傾聽，重拾我使命，願與基督心意和應，用心傾聽，重拾我使命，願與基督心意和應。今年教會嘅主題係行事為人與蒙召嘅恩相稱。喺預苦期呢段嘅期間，都邀請大家學習放低自我、驕傲，同對世俗嘅追求同埋妥協，
將目光轉移喺上帝嘅旨意上面，順服上帝對你嘅呼召。讓我哋一齊起立。要知道我哋係被揀選嘅。冇錯，天父上帝，我哋今日樹立喺度，為要去敬拜你，為要用我哋嘅生命嚟到去歌頌你，用我哋嘅全人、心靈同埋誠實嚟敬拜你。天父上帝，我哋更加期盼係我哋有一份與基督合基督心意嘅生命嚟到去榮耀你。求主真係幫助我哋，好多時呢啲唔單單係我哋喺唱詩嘅時候去唱出嚟。乃係更加多係我哋喺生活嘅裏頭都願意去活出嚟。求主嚟到幫助我哋，帶領我哋。天父上帝，我哋歌頌你，我哋讚美你。特別喺馬年第一個主日農曆新年期間，當我哋嚟到祈求好多新事嘅時候，我哋宣告主你係做新事嘅嗰一位，我哋讚美你。喺以賽亞書嗰度43章你提及，你話你要做一件嘅新事，你要喺曠野入邊開道路，在沙漠裏入邊開江河。
係緊接住當時以賽亞背景入邊，你為佢哋做新事。同樣地，我哋都宣告，天父上帝，你喺我哋呢個世代嘅裏頭，都係要作新事。你係一直行新事嘅上帝，我哋感謝讚美你。天父上帝，求主你幫助我哋，帶領我哋，讓我哋嘅目光焦點常常放喺你嘅邊，讓我哋知道你係作新事嘅上帝嘅時候，帶住一顆謙卑嘅心嚟到跟隨你嘅腳步。我哋讚美你，因為你係沙漠裏邊為我哋開江河嘅嗰一位。主，我哋感謝你。喺一方面我哋係農曆新年但係同一時間由上星期三開始，亦都係我哋傳統節期嘅預苦期。天父上帝，當我哋嚟到迎接復活節，耶穌基督復活嗰份嘅榮耀同埋喜樂嘅同時，亦都讓我哋嘅信徒生命多一點嚟到反思反省耶穌基督嘅受苦點樣我哋得着救恩，讓我哋思考我哋嘅信仰係一份乜嘢嘅信仰。求主嚟到幫助我哋，帶領我哋，特別當我哋面對住而家世界好動盪嘅事情每一日都好多捉摸唔到嘅事情無論係人嘅事情，甚或乎係天災嘅事，主要讓我哋真係更多嚟到反思你係一位點樣嘅上帝。求主幫助我哋，帶領我哋紀念到每一個憂傷嘅靈魂，特別喺過去呢個星期喺我哋灣區嘅當中，天氣嘅反常有唔少嘅人受影響。求主嚟到幫助帶領求天父你真係賜福保守。天父上帝，我哋為著我哋弟兄姊妹唔同嘅生命裏頭，我哋有唔同嘅經歷，我哋都獻上禱告。我哋一方面知道有弟兄姊妹喺屋企嘅入邊有喜事有孫兒有誕生嘅時候，亦都咧有陪伴家人過緊唔同日子嘅時候，特別喺農曆新年期間，當面對住患病嘅家人，可能真係百感交集。求主真係賜福帶領，讓我哋無論喺高峰或者低谷都好我哋都願意彼此嚟到扶持，與喜樂嘅人同喜樂，與哀哭嘅人同哀哭。求主咧咁嚟到幫助聖荷西環浸信，我哋真係建立呢一個相愛嘅群體我哋喺當中入邊有冇平安嘅求主你憐憫，願你出人意外嘅平安陪伴我哋走過我哋生命裏頭唔同嘅歷程。天父上帝，我哋都為着我哋嘅家，我哋獻上祈禱我哋再次感恩今年係我哋慶祝教會50週年嘅時候，求主真係預備我哋嘅生命呢一個係最重要嘅事。我哋每時每刻都為我哋個人嘅生命度禱告，求主真係使聖荷西環浸信會能夠成為社會嘅燈台，係讓我哋呢個燈台能夠發光。求主咁嚟到幫助我哋，特別為到今日我哋喺晏晝，我哋將會有理事會見面，有 Meet the Board 嘅時候，求主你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彼此有好嘅相交，彼此嚟到溝通彼此嘅嚟到走更遠嘅路。天父上帝，我哋都為着我哋所支持嘅宣教士何牧師師母佢哋喺台南嘅宣教工作，我哋想禱告當收到佢哋嘅代禱信嘅時候，我哋非常感恩，特別為着台南喺12月教會嘅短宣隊嚟到同佢哋建立好多福音嘅工作帶領佢哋無論喺嘉年華公園嘅佈道，有好多嘅外展，有好多嘅第一次亦都上帝我哋感恩你使用讓到佢哋有好多嘅收穫，我哋獻上無盡感恩，為着短宣隊感恩，為着當地嘅福音事工我哋獻上感恩當呢一啲嘅福音嘅拓展不斷嚟外展嘅時候，佢哋而家最迫切嘅係一個場地嘅需要。求主你賜福佢哋有一個適合嘅地方亦都讓我哋能夠真係繼續去支持呢度嘅事工，我哋喺福音嘅事上一同嚟到開展開拓。賜福何牧師師母佢哋能夠繼續有健康魄力嘅身體去榮耀主你嘅名。求主你賜福。天父上帝，我哋願宣教士喺佢哋工場為你發光發亮，我哋亦都願我哋喺我哋嘅職場嘅當中，喺我哋生活家庭嘅院子當中，都為你發光發亮。求主咁樣使用我哋，多謝主帶領我哋一同翻到嚟敬拜你。求主你嚟到賜福我哋接下落嚟繼續能夠以心靈誠實嚟到去敬拜，無論係以讀經聽你嘅話語同埋奉獻敬拜嘅時候，都求主你幫助我哋。我哋仰望神嘅恩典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們。弟兄姊妹請坐。我哋繼續用神嘅話語去敬拜。今日信息嘅經文係出自啟示錄第2章12至17節，
請會眾聽我讀出12節。你要寫信給別迦摩教會的使者，說：那有兩刃利劍的，說：我知道你的居所，就是有撒旦座位之處。當我忠心的見證人安提帕在你們中間，撒旦所住的地方被殺之時，你還堅守我的命，沒有棄絕我的道。然而有幾件事我要責備你，因為你在那裏有人服從了巴蘭的教訓。這巴蘭曾教導巴勒將絆腳石放在以色列人面前，叫他們吃祭偶像之物，行奸淫的事。你那裏也有人照樣服從了尼哥拉一黨人的教訓，所以你當悔改。若不悔改，我就快臨到你那裏，用我口中的劍攻擊他們。聖靈向眾教會所說的話，凡有耳的就應當聽。得勝的，我必將那隱藏的嗎哪賜給他，並賜他一塊白石，石上寫着新名，除了那領受的以外，沒有人能認識。今天好高興我哋有岑牧師喺我哋當中為我哋宣講神嘅信息。今日佢信息嘅題目係堅守主名卻服從世界的別迦摩教會。我哋將時間交俾岑牧師。唔該，威明弟兄、弟兄姊妹，早晨。係啊，真係馬年嘅主日啊！雖然呢一度咧冇乜過年嘅氣氛喎，除咗你去啲兩個數字嗰啲超市之外，即係播下嗰啲賀年歌，係唔賣廣告係嘛？係啊，敬拜隊可能着好多，但係我哋冇乜。但係仍然嘅係農曆新年都係即係我哋中國一個好大嘅節日，我哋好喜慶嘅節日，我哋都真係感謝神。我哋喺度都即係祝大家，願你哋真係每日都被上帝嘅話語嚟到更新，讓我哋真係時刻嘅都走喺上帝嘅裏頭。喺繼續呢個嘅啟示錄嘅七教會嘅系列嘅入邊，我哋咧一同嚟到去思想唔知你大家帶住一個即係點樣嘅心情嚟到係睇七教會嘅事但係我哋求主咧真係嚟到幫助我哋，帶領我哋，讓我哋咧真係可以多啲嘅反思反省，係嘛？讓我哋一齊嚟到再次嚟到低頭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再次多謝你，特別真係喺馬年嘅期間。我哋真係能夠相聚，我哋仍然去相信同埋宣告。當我哋呢刻，我哋能夠相聚，呢刻你將我哋放喺聖荷西華浸信會嘅裏頭，必然係有你自己嘅心意。我哋多謝你，求主真係幫助我哋，帶領我哋，讓我哋真係能夠喺你話語入邊嚟到有更新嘅同時，我哋時刻都去捉緊呢一份從你而嚟喺我哋彼此之間嘅關係，我哋一齊嚟到去行更遠嘅道路。當我哋嚟到睇啟示錄七教會嘅時候，你同時間對我哋生命有好多嘅反省去反思信仰，去反思究竟教會係啲乜嘢。求主你嚟到幫助我哋，帶領我哋，讓我哋喺今日啟示錄第3間嘅教會別迦摩教會嘅裏頭能夠更多嘅學習同埋領受。為咗孩子嚟到禱告，孩子嘅軟弱微小，但係求主你都幫助孩子能夠將你入邊所領受嘅能夠講解得清楚明白，講嘅聽嘅都能夠得以嚟到更新，能夠為主你走更遠嘅路。求主你都幫助我哋，我哋望神你恩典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Amen。弟兄姊妹，今日呢，我哋一同嚟到睇第3間嘅教會就係別迦摩教會。當你睇個講題嘅時候呢，就比較特別嘅噃。呢間教會係點樣呢？呢間教會呢係堅守主名，但係卻點樣啊？服從世界嘅。一個堅守主名嘅一個教會，但係卻係可以服從世界嘅，點樣能夠做到呢？兩者係咪本身有矛盾呢？喺廣東話呢，有一個字係比較特別嘅，叫做彈出彈入啊！大家有冇聽過啊？彈出彈入，大家知唔知點解啊？即係話我中意呢，我就喺出邊；我中意就喺入邊啊！從來呢都係唔會有一個嘅stand 嘅，即係唔會有一個嘅立場嘅。我中意我就彈呢邊，我中意就彈嗰邊，係啦。即係按我自己當時嘅喜好，可以呢去諷刺人呢冇立場。你彈出彈入嘅你，
即係話佢可以冇立場，係咪啊？即係有好多嘅事。嗱，當我哋喺信仰嘅入邊，我哋有冇一個彈出彈入嘅光景呢？即係當一時咧，我哋好愛主嘅時候，或者咧覺得我屬靈挑旺起嚟嘅時候，哇！個人好興奮嘅時候，我係屬神噶啦，有好多嘅嘢。但係當有啲變卦嘅時候，都係彈翻出去先。然後咧係時候喺星期日翻教會，彈翻入嚟先，係咪？彈出彈入，彈出彈入咁樣，咁咧就行咗我哋嘅一生。究竟咧別迦摩嘅教會佢哋點樣嘅一個彈出彈入嘅信仰？佢哋點樣能夠一方面堅守主名，但係另一方面卻服從世界？今日對我哋生命有咩提醒我哋呢？好快一齊進入經文嘅當中，一齊咧落去。進入經文之先呢，我哋好快嘅嚟到去講翻嗰個嘅背景。大家要知道啟示錄我哋好多時都係講啟示，但係咧其中一個最大嘅係其中一個部分都係書信，係現實嘅。當喺啟示錄嘅裏頭，喺啟示錄1章19節，佢話係現在所看見嘅事，所看見嘅現在嘅事同埋將來嘅事，係當時歷史入邊真係發生嘅事，就係七教會嘅事。如果大家都有印象嘅，我哋講過兩間嘅教會，第一間教會就係佢哋要尋回起初嘅愛心嘅嗰個以弗所嘅教會，就係咧。如果大家睇到地圖嘅話，就係呢一度。跟住第二間嘅教會同大家一齊嚟到去睇嘅係士每拿嘅教會，大家有冇印象？睇咗士每拿嘅教會係乜嘢？士每拿嘅教會咧就係佢哋咧係貧窮嘅，佢哋咧如果大家有印象咧，佢哋係赤貧嘅，佢哋咧係因着跟隨主嘅緣故，佢哋係赤貧嘅時候，更加係被猶太人講毀謗嘅説話，即係話無論係佢哋生活被逼迫，內部亦都被逼迫。大家記唔記得？我覺得如果話當我哋從士每拿嘅教會入邊去反思，其實我哋嘅信仰係要犧牲嘅，係啦。上次咧我講漏咗一樣嘢，但係都係好重要嘅。士每拿教會咧係7間教會入邊咧唯一一間咧上帝冇責備嘅教會嚟嘅。即係話當佢哋敬虔愛主、敬虔嘅嚟到去面對住犧牲就係忠於使命一部分嘅時候，但係上帝係冇任何嘅指責對於佢哋。所以咧喺嗰個嘅裏頭咧，喺嗰個裏頭咧，佢話佢哋要至死忠心係啦，即係然後咧佢哋就會有生命嘅冠冕。如果大家都有印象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就進入咧第3嘅教會。好快咧，我哋先嚟到去睇。如果大家記得咧，我哋講完以弗所，咁咧又講咗士每拿，而家咧我哋就講呢一度係別迦摩。所以咧呢7間教會都係沿住一個嘅圓圈，亦都係咧即係當時羅馬政權嘅情況嘅管治嘅教會。咁我哋好快咧嚟到去進入今日嘅經文，喺啟示錄嘅2章12節。喺2章12節嗰度佢咁講，佢話你要寫信給別迦摩教會嘅使者話，哪有兩刃利劍的說，哪有兩刃利劍的說。如果大家都有印象，我有分享過，當喺7間嘅教會入邊，7間嘅教會咧都有一個共同嘅格式嘅，就係有嗰間教會嘅使者，然後有一個人要寫信，有一個人去講呢樣嘢，嗰個係耶穌基督嘅本身。大家記得嘛？當耶穌佢話佢要寫信嘅時候，但係每一次佢嘅起頭嘅時候，都有一個對於耶穌基督嘅形容係針對住嗰間教會嘅。大家記得嗬？今次喺呢個別迦摩嘅教會嘅入邊，佢係點樣嚟到形容自己？係用兩刃嘅利劍嚟到形容自己。耶穌基督即係話佢係一個有兩刃利劍嘅人。乜嘢叫兩刃嘅利劍？大家都知道古時嘅劍或者刀咧，通常咧唔會兩邊咧都開光嘅，因為咧會傷到自己亦都傷人，係啦。但係咧當時佢就話佢係有兩刃嘅利劍。當我哋呢兩刃利劍嘅時候，我哋好快好熟悉嘅話咧，就會跳到去希伯來書4章12節嗰度，係咪啊？嗰度佢話咩啊？神嘅道係活潑嘅，係有功效嘅，比一切兩刃嘅劍更快，係咪啊？骨節與骨髓能夠刺入剖開，連心中嘅思念同埋主意都能夠辨明。呢度講緊啲乜嘢？原來話上帝係有兩刃嘅利劍，即係話佢係能夠穿透我哋每個人嘅內心，佢係能夠插入個骨頭，然後好知道我哋嘅一切。即係話，如果用簡單啲嚟去講，即係話耶穌基督係能夠知道我哋嘅內心，佢係嗰位嚴厲嘅審判者。我哋一方面能夠藉着上帝嘅話語俾佢教導，得着反省有幫助，能夠用心研讀佢嘅話。但係同時間
唔單單係淨係個安慰，亦都係有攻擊性嘅。佢係會審判我哋，佢係會刺傷我哋，佢係會審判嘅嗰一位。即係話從兩刃嘅劍嘅入邊，哪有兩刃嘅劍？雖然就係4隻字，但係講緊上帝係知道我哋心思意念，亦都會去作審判嘅嗰一位。即係話，那知道你哋心思意念同埋作出審判嘅嗰一位，咁樣講，呢個就係嗰個嘅開頭。佢講乜嘢啊？我知道你嘅居所係有撒旦座位之處嘅。當我忠心嘅見證人安提帕在你哋中間撒旦所住嘅地方被殺之時，你還堅守我嘅名，沒有棄絕我嘅道。呢一個就係上帝耶穌基督一開始對於別迦摩教會嘅讚賞。一開始就話：我知道你嘅居所，我知道你哋而家嘅處境，你哋係喺撒旦嘅座位之處。嗱，點解話佢哋係撒旦嘅座位之處呢？真係好快啦！每一次當講緊嗰間教會嘅時候咧，都要講一講當時嗰個背景。別迦摩嘅背景係個乜嘢嘅背景呢？如果大家記住咧，記得嘅話，上一講嘅時候有講過咧，當時嘅羅馬政權咧係俾好大嘅自由到每一個嘅城市，大家記唔記得？佢哋可以自由嘅嚟到去管治，可以咧自由嘅嚟到只要有一個原則係乜嘢啊？唔脫離對佢羅馬政府嘅嗰個忠誠嘅情況底下，佢哋係可以自主嘅，所以有好多嘅事嘅，係咪？但係佢都揀咗一個嘅地方。嚟到咧要去高舉呢個皇帝嘅凱撒，別迦摩咧就係一個。點解會用別迦摩嚟到去呢？當我嚟到睇地圖嘅時候咧，如果大家頭先有印象嗰啲地圖入邊咧，以弗所同埋士每拿咧，佢哋真係沿海嘅，所以相對咧佢哋嘅貿易發展咧係比較發達啲嘅。然後咧別迦摩咧係轉咗入去嘅，喺內陸嘅入邊嘅。相對上貿易上邊咧冇以弗所同埋士每拿咁繁榮啦，但係卻佢哋當時係有着當時世界上邊最重要嘅圖書館之一，係一個學府之都，係啦，喺裏頭咧係有好多嘅知識嘅分子咧，佢喺裏頭，所以咧佢係別迦摩係羅馬政府第一個建立皇帝神廟嘅城市，佢喺嗰度要佢哋堅持，要佢哋去敬拜呢個皇帝凱撒，係皇帝對於皇帝崇拜嘅重要據點啊！係啦，即係第一個由嗰一度開始嚟到去嗱，唔單單係真係咁樣，亦都係咧有好多別嘅偶像喺嗰度，例如宙斯廟等等，都唔會講啦。嗱，簡單啲嚟講，喺別迦摩嘅入邊，佢成為一個敬拜凱撒嘅一個嘅中心嘅時候，因為佢第一個啊嘛。但係其實係象徵緊啲乜嘢？撒旦嘅寶座其實係象徵緊撒旦喺地上得着權勢嘅據點啊！即係話佢哋嗰一度，無論係敬拜如果大家有記得嘅話，士每拿咧，佢哋教會佢哋咪赤貧嘅？點解會赤貧啊？就係因為當時士每拿即係上一間教會士每拿咧，佢哋嘅生活係同羅馬政府掛鈎咗，係咪？你必須要去拜呢個凱撒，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影響到你個經濟圈。大家記唔記得啊？嗰一個咧係士每拿佢哋自己主動嘅，即係佢哋覺得羅馬政府對於我嘅生活起大好大嘅幫助，所以我哋唔能夠唔咁樣敬拜佢，係啦。但係因為別迦摩係佢哋第一個起嗰個羅馬神廟嘅地方咧，亦都當時亦都會有一種要守住同埋逼迫嘅氣氛喺裏頭。當喺裏頭嘅時候，即係話如果我哋咁樣嚟到去諗，就係無論喺可能同其他嘅城市嘅教會都一樣。被凱撒羅馬凱撒嗰個神像或者偶像嚟到去樹立咗喺嗰一度，被別嘅偶像喺嗰一度，所以信徒面對住好多好多嘅逼迫。而其中有一樣嘢咧，佢就話喺個經文嘅裏頭就話：當我忠心嘅見證人係安提帕喺你哋中間，撒旦所藉個被殺之時，即係話係有信徒係因着堅守住自己嘅信仰而被殺嘅。對於安提帕，聖經入邊咧冇好多嘅記載，但係從經文嘅入邊就形容佢係上帝忠心嘅見證人，佢係殉道而死，佢係喺撒旦座位
嘅之處，一個忠心嘅信徒因為信仰而被殺咗。我哋嘅睇到就係咁樣。不過耶穌基督佢話別迦摩係乜嘢？當呢個信徒被咁樣被殺嘅時候，你哋哇去得咁快，佢係逼我走係咪？係啦，佢話乜嘢？經文話佢哋係仍然堅守緊我嘅名，即係話當面對別人嘅逼迫嘅時候，面對住逼迫嘅時候，面對住逼迫嘅時候，佢哋係仍然捍衛佢哋嘅信仰，堅守緊呢個係我嘅信仰。你殺咗一個安提帕，仲有千萬個安提帕，哇，勁唔勁啊？仍然持守，呢個係我嘅信仰。你唔好搞到我，你唔好攪擾我，你唔好諗住咁樣可以嚇走我。我仍然要持守自己嘅信仰。耶穌基督係我嘅主，我嘅神，勁唔勁啊？你有個信徒死咗，即係可能我哋呢度有一個人死咗，因為信仰嘅緣故。跟住呢，我哋呢度所有嘅人話你唔會動搖到我。哇！耶穌基督就讚賞佢哋，佢話你冇棄絕我嘅道，你仍然堅守我嘅，冇棄絕我嘅道。哇！本身咁唔應該淨係士每拿得稱讚啦，呢間教會都可以得稱讚啦，係嘛？你淨係睇到呢個嘅圖畫，佢哋就算有人殉道都好，仍然話有千萬個安提帕，你殺唔死嘅。哇！認唔認啊？咁嘅時候，點解仲要責備佢哋呢？當我嚟到睇第14至到第15節，佢話：然而有幾件事我要責備你，因為喺你裏頭有人服從咗巴蘭嘅教訓。呢個巴蘭就係巴勒嘅絆腳石之下，然後以色列面前吃祭偶像之物。一陣間我會好快分享。然後咧，第二個就係你那裏亦都有人服從咗尼哥拉一黨嘅人，即係話原來佢哋有一樣嘢係有 A 嘅，就係當佢哋堅守住主嘅名嘅時候攞 A。但係另一方面有兩個唔合格，甚至乎好低分係乜嘢？就係佢哋服從咗巴蘭嘅教訓同埋尼哥拉一黨嘅人。一樣好有趣喎，同大家分享一下喺原文嘅入邊呢，堅守我嘅名，第13節個堅守我嘅名，同埋第14至15節呢一個服從巴蘭教訓、服從尼哥拉、堅守同埋服從喺原文入邊係同一個字嚟嘅，即係話一方面佢哋堅守咗主嘅名。但係另一方面，你都可以用佢哋堅守咗巴蘭嘅教訓。當堅守服從喺呢一度嘅意思，喺新約聖經入邊咧出現咗46次，中間嘅意思係有持定啦、掌握啦、掌控啦、堅持啦、堅守啦。如果咧當我嚟到睇福音書，我哋好熟悉嘅時候咧，當耶穌被賣嘅時候，而家預苦期係咪？當我哋嚟到去睇嘅時候，喺馬太福音26章4節，佢話大家要用商議咧，要用詭計拿住耶穌啊！呢一個嘅拿住呢，就都係同一個字嚟嘅，拿住。然後呢，喺馬可福音入邊呢，將翻譯做拉住，即係話呢一個嘅原文可以翻譯做堅守服從，但亦都可以講拉住拿住。即係話原來當時別迦摩嘅信徒出現咗一個問題，係啲乜嘢嘅問題？佢哋一方面拿得好緊，你唔有千萬個安提帕，你殺我唔死嘅。一方面捉住呢一個嘅信念或者要呢個信仰，但係另一方面佢捉住咗巴蘭嘅教訓，明唔明啊？即係兩樣都要捉緊啊，兩樣都要捉緊啊。咁你就會問啦，兩樣都要捉，即係對立嘅立場，兩樣都要捉，咁仲係堅守咩？係咪啊？即係係咪好奇妙啊？但係原來正就係佢哋嘅圖畫，一方面對外佢哋係企得好穩陣嘅，你唔會動搖到我啊！我嘅信仰就係咁樣，你唔會，我係捉得好緊嘅。呢一個我屬於耶穌基督門徒使徒嘅呢個身份，呢個身份我捉得好緊，你攞我唔走嘅。但係內裏同樣地捉住咗巴蘭嘅教訓，世界嘅乜嘢叫巴蘭嘅教訓？我真係期盼真係好快嘅嚟到講，因為咧巴蘭呢個人物咧喺民數記22至到24章嘅裏頭嘅，係3章嘅故事用呢個人嘅。咁我而家盡量用。都唔能夠幾句㗎啦，真係好快去分享。喺民數記22章係講緊啲乜嘢？點解係一個巴蘭嘅教訓？喺民數記22章，昔日嘅摩西帶領以色列人，當時咧佢哋好強盛。當我哋熟摩西五經就知道啦。總之即係橫掃列國。因着咁嘅緣故，外邦嘅摩押王巴勒咧
你要睇經文入邊有出現咗個巴勒，佢係乜嘢咧？佢係外邦嘅摩押王嚟㗎，即係外邦人嘅王就係巴勒啦。佢好驚以色列人，民數記寫得好清楚，佢好驚以色列人。佢好驚以色列人嘅緣故，佢點咧？佢就醒喎，佢就諗住去賄賂同埋收買先知，諗到條絕橋，佢就收買一個先知就叫巴蘭。嗱，巴勒同埋巴蘭係兩個人嚟嘅喎，巴勒咧係個王嚟嘅，巴蘭咧就係個先知嚟嘅，所以我啲發音要好準。依家我講下咧，兩個調轉咗係咪？巴勒王就揾到條絕橋，就去收買呢個巴蘭先知。OK， 不如用王同埋先知係咪容易啲啊 ？OK， 王咧就諗住收買呢個巴蘭嘅先知咧，就去詛咒翻以色列。即係明唔明啊？喺敵軍嘅入邊揾翻個先知嚟到詛咒佢。嗱，一方面我哋可以咁諗，係佢係摩押王係相信上帝嘅，係咪啊？佢係相信上帝係成就咗以色列人咁成功嘅，所以咁佢就用翻呢個方法就去想用金錢嚟到賄賂巴蘭先知，去詛咒翻以色列人。當我哋一齊嚟到去睇經文嘅入邊，喺22章7節，佢嗰度咁講，嗰啲人咧就去咗巴蘭嗰度，就將巴勒王。即係個王嘅説話，要賄賂佢，話想去幫手助助以色列人咧，同咗巴蘭先知講，佢就話巴蘭就話啦：你哋今夜喺呢度住宿，我必照耶和華嘅曉諭，我嚟到回報你，即係回覆你。其實你睇呢度已經有問題啦，你係屬上帝嘅，上帝呼召你差遣你嚟到保護以色列人，作以色列人嘅先知係咪？然後有人用金錢嚟到利誘你嘅時候，你就同佢講啦：你留宿一下先，我問下上帝先。本身你應該唔使問啦，呢啲係咪啊？係咪啊？即係呢啲嘢本身係唔應該做噶嘛。哎呀，敬虔，俾一個好靚嘅答案你。你等一等先，我翻去問一問上帝先。唔緊要，上帝知道我哋嘅心，但係咧清楚嘅話俾佢聽。我 highlight 咗下邊喺第11節，佢話咩啊？唔係，係嗰度話咩啊？佢同上帝講話呢班人要我嚟詛咒以色列人，詛咒以色列人。唔緊要，上帝知道，所以咧下邊佢就話。神清楚同佢講，你唔可以同佢哋一齊去，都唔可以詛咒那民，因為佢話那民係蒙福嘅，你唔可以同佢去，你亦都唔可以咒詛以色列人。上帝清楚咗同巴蘭先知講咗呢一個嘅吩咐，好清楚啦，係咪？然後咧佢就驚咯，所以咧巴蘭第二朝就同佢講啦：你哋翻去啦，耶和華唔俾我同你哋去啊！嗱，首先咧，其實根本知道唔使問啦，係咪？不過唔緊要啦，神就應允佢啦，俾咗個答案啦，叫佢翻去啦。點知道咧？喺第15節，巴勒王咧，佢就派啲更加尊貴、更加有份量嘅人，同埋更多嘅賞賜嚟到賄賂巴蘭。即係原本嗰啲咧太低呢啦，揾翻啲高呢嗰啲再去講。佢就話啦：你如果真係個咒詛嘅話，你比起我之前能夠更大嘅尊榮。係啊，即係咧，好似講數咁樣啊，係咪啊？嗱，你如果你肯做嘅話咧，有更大嘅尊榮。你要啲乜嘢我就俾啲乜嘢。我哋淨係要你一樣件事，你詛咒以色列人，詛咒完之後會發生咩事都唔緊要，你就要做詛咒嘅工作。然後只要你做咗呢個詛咒嘅工作咧，你要乜就有啲乜。然後咧佢話會將滿屋嘅金銀係啦，跟住巴蘭咧佢就答咩啊？佢又好熟練咁答佢嘅，就算呢個巴勒王咧。俾咗滿屋嘅金銀我都好啦，嗰大事小事咧都唔能夠越過耶和華嘅命嘅，掂唔掂啊？呢個回覆夠屬靈啦啩，係咪啊？上帝講咗唔得噶，所以咧就算你俾金銀財寶俾幾多我都唔去得噶。未睇完啊，睇埋下一句，佢話咩啊？我下一句我未整，下一句喺19節，下一句佢話乜嘢啊？下一句佢同佢講，佢話。但係喺第19節呢度，現在我請你們今夜在這裡住宿，等我得知耶和華要對我說啲咩。嗱，不過你哋都留多晚啦，睇下上帝有同我講啲咩咧。明明第18節佢已經講得好清楚，佢知道神嘅命令啲乜嘢，但係亦都再有一個，你都留多晚啦，我睇睇上帝要話啲乜嘢俾我哋聽。因着咁嘅緣故，上帝就俾佢即係去就同佢講話，你可以去如果你真係要去嘅時候，你可以去。不過有一件事就係你要遵行我對你所講嘅話。即係上帝話你真係去，你可以跟佢去嘅，但係另一樣嘢你就要遵行我對你所講嘅話。咁巴蘭就好開心啦，可以啊！上帝話我可以跟你去啊！
但係佢就帶住自己嘅私欲去，係咪？上帝知道，所以咧就出咗好多嘅嘢，有3次要攔住巴蘭，唔俾佢去巴勒王嗰一度。但係咧佢都視而不見。到最終咧，佢知道咒詛係真係唔得。上帝咧將巴蘭嘅咒詛變為祝福，佢讓巴蘭嘅口咧去講好多祝福以色列人嘅説話。佢詛咒係唔成功，但係因為佢私欲嘅緣故，佢知道上帝話我唔可以詛咒啫。冇話我唔可以獻計啊嘛，佢就同巴勒王獻計，利用女色去引誘以色列人，卻引誘咗以色列人行淫亂同埋拜巴力。喺民數記32章16節，佢就話呢啲就係因為巴蘭嘅計謀嘅緣故，讓到以色列人得罪咗神，從而咧毀咗以色列整個嘅族。即係話佢係冇做到咒詛嘅工作喎，係咪啊？上帝話我唔可以咒詛啫，但係佢冇話我唔可以獻計啊嘛。我可以獻計，咪可以攞啲錢翻嚟咯，係咪？所以當我嚟到去睇聖經嘅時候，我哋知道喺彼得後書2章15節，佢話離棄真路就走了差。佢話巴蘭就係那貪愛不義之公價嘅先知。上帝對佢嘅評價係啲乜嘢？佢有好多嗰啲屬靈嘅理由，有好多話點樣跟隨住上帝一步一里路地去走，但係歇斯底裏佢係有佢自己嘅私欲，同埋按佢自己嘅心意嚟到去行每一里路嘅人。呢個係巴蘭式嘅教訓同埋巴蘭式嘅信仰。同樣地，好快去下邊佢話佢哋一方面係捉住咗呢個巴蘭教訓，另一方面係捉住咗尼哥拉一黨嘅教訓。乜嘢叫尼哥拉一黨嘅教訓？喺啟示錄2章6節嗰度，其實喺以弗所教會嘅時候，我哋已經睇過。原來尼哥拉一黨嘅行為係上帝所恨惡嘅行為。我有講過係個乜嘢嘅行為？佢哋係都喺教會嘅入邊，但係佢哋係將恩典變種成為放縱自己慾望嘅藉口，將自由成為放縱嘅合理化。佢哋係信真理，但係唔肯被真理掌權嘅一群。佢哋唔係唔愛神，佢哋係更愛世界。即係尼哥拉一黨人就係咁樣。所以其實同巴蘭先知係一樣嘅，即係同一樣嘢。即係你明白？即係一方面個口裏就係話要敬虔、要愛主、要跟隨神，但係另一方面個心入邊卻係有自己嘅謀算、計劃、私慾喺裏頭。所以當我哋嚟到去睇嘅時候，原來別迦摩嘅教會佢哋有啲乜嘢嘅問題？佢哋一方面捉住堅守上帝嘅名，佢一方面捉住上帝嘅名，但係另一方面佢係捉住咗巴蘭同埋尼哥拉一黨嘅人嘅教訓。佢哋把口或者外表嘅入邊，喺外邊入邊真係可以企到好硬正話跟隨神，但係內裏卻係有着自己嘅私慾、自己嘅想法，同佢哋講要堅守嘅嘢完全唔對稱嘅，冇着嗰份嘅生命力喺度。佢兩樣都要捉住。弟兄姊妹，網上咧經常咧都會有唔同嘅 post 係咪啊？即係啲社交媒體咁樣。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例如咧，有一啲嘅會係咁樣。如果而家有兩樣嘅選擇，大家可唔可以俾啲意見我？我應該揀 A 好啊，定係 B 好啊？咁咧留言咧，通常比較 common 咧，或者比較流行會點樣講咧？小朋友先要選擇嘅 ，Why not both？ 點解唔會兩樣都要咧？係小朋友先要揀嘅啫，係咪啊？呢個係一個世界，即係不斷嘅話俾我哋聽。好多時我哋都會咁啊 ，Why not both？ 點解唔可以兩樣啊？點解我唔能夠一方面我捉住上帝，我堅守住主嘅名，但係另一方面卻係捉緊住世界，我覺得滿足到我嘅嘢啊 ？Why not both？ 係咪啊？點解啊？點解唔得啊？弟兄姊妹，我今日俾個講題係堅守主名卻服從世界。我唔知大家覺得喺地上入邊去實踐信仰當中嘅難度係啲乜嘢？我好快去講。自從阿仔出咗世之後呢，我哋而家朝早特別阿女返學前期嗰段時間係非常之緊張。特別呢，我係要送阿女返學嘅。好多時呢都係真係試過有幾次係真係跑住返去學校嘅時候打鐘嘅，係啦，因為呢揾唔到車位啊，學校附近。咁試過有一次係乜嘢呢？試過有一次呢，就係我揾到個位，但係呢2/3嘅車身呢係喺綠色嘅，1/3呢喺紅色嘅。
咁我因為嗱點解嗱？首先我講個前設，點解我會諗會唔會拍嗰個位先？係因為咧，我咪成日拖住阿女跑嘅。我見咧全部紅色啲車都泊晒嘅喎，即係有紅色 mark 住咗嗰啲唔可以泊位嗰啲咧。因為嗰啲家長可能覺得我去放一放就即刻走噶嘛，我又覺得好似冇人拉嘅喎，咁係咪啊？咁我就咧慢慢咧將我嗰個嘅意念慢慢改變咗。咁試過有一次點樣咧？我就拍咗一個2/3係綠色嘅，1/3係紅色嘅。點知阿女一落車搭嗰度咧係紅色嘅，然後佢問爸爸點解紅色你可以拍嘅？點答啊？唔係啊，女，2/3係綠色，3係紅色，所以我大部分都仲係綠色，所以合法嘅。答唔到啊，係咪啊？即係當然係真係好趕啊，係咪？但係你發現咧，其實被世界渲染嗰樣嘢係好容易嘅。然後我再去諗，我最簡單一樣嘢，你大家都有多去啲大型超市係咪？我成日都唔講超市，點解我費事即係賣廣告啊？你落貨係咪啊？落完攞啲嘢喺架車嗰度，通常架手推車咧，你有幾個做法㗎係咪？攞去擺翻喺門口啦，或者佢係有一啲特別係擺手推車㗎嘛。但係你無意之中會見到咧，行人咧或者啲顧客咧自己整咗條隊出嚟嘅喎，可能喺你隔離啲嘅喎，你又發覺唔緊要啦，係咪？拖得一格兩格，你咪拖埋落去，咪擺埋你嗰格落去咯，係咪？有陣時真係咁嘅，個世界係咁啊嘛，多我一格唔多，少我一格唔少，係咪真係咁啊？有陣時我哋去堅守住主名嘅時候，要明白我哋喺個世界入邊係有幾咁渲染緊我哋嘅氛圍，幾容易嚟到去洗我哋嘅腦，去話俾我哋聽，其實係當我哋堅守主名嘅時候，仍然可以效法住世界，無論係貪方便又好，貪心都好，真係一樣。我哋真係要小心，唔好去服從個世界。同樣地，我記得我以前牧會嘅時候處理一個好複雜嘅即係關係即係我唔講得太 detail 啦，因為我驚佢聽翻咧，佢知道我講佢嚇。咁但係好記得，總之有一段嘅關係係唔應該開始嘅。咁我哋就話用翻嗰啲原則，你可唔可以去尋求啊？你可唔可以真係禱告下？你聽下神同你講啲乜嘢？我有㗎，嗰陣時我係牧者啦，咪已經佢話 Pastor Warren 我有㗎。但我嘅禱告嘅領受就係、是，當神讓我哋兩個能夠心頭意合，能夠讓呢一切事冇阻止佢發生，其實神咪悅納緊我哋嘅事咯。我個同工喺隔離，佢發火，你而家入銀行打劫咧，即刻打到㗎，神都冇阻止你㗎。咁打劫係咪合法咧？係咪合神心意啊？有陣時咧，我哋太過容易將好多屬靈嘅嘢掛喺嘴邊啊！然後將自己所想嘅嘢當係真理咁樣行出嚟活出嚟啊！明唔明啊，弟兄姊妹？即係話一方面我哋帶住屬靈嘅口號有好多嘅宣講，有好多嘅宣告，無論係認定今日上帝賜福我哋一家，冇上帝我冇一切，又或者我覺得喺呢個職場嘅裏邊，所有嘅福氣，我所有賺取嘅都係上帝為我所預備嘅，帶住呢啲嘅口號，呃晒所有嘅人，甚至乎呃埋自己。但係卻喺個生命嘅入邊冇任何對於呢份宣告嘅實踐啊！如果我真係認定家人所有嘅係從上帝而嚟嘅時候，對於下一代嘅計劃同埋籌算，我應該係更多嘅仰望與尋求，唔係用我嘅手要點樣嚟到幫下代去做最好嘅準備。如果我認定呢一份工作或者我人生呢個處境係上帝所擺我喺嗰度，冇上帝我係冇嘅時候，我唔應該要喺職場嘅上面用好多唔合神上帝心意嘅方法嚟到保留住自己嘅位置。我哋唔能夠一方面有好多屬靈嘅口號，覺得上帝點嚟到賜福幫助我哋帶領我哋，但係卻係同時間拿住世界我哋想拿住嘅嘢。呢個係別迦摩嘅教會一個最大嘅挑戰。同樣地喺教會嘅場合都一樣，我哋有好多好好嘅一面，好想俾人知道，有好多忠心嘅服侍嘅嘢喺俾人知道，但係內裏嘅私欲係要警醒小心。自己個人嘅屬靈嘅操練嘅上面都係一樣。我記得當我喺大學嘅時候去一個營會，喺嗰個營會嘅入邊有一晚係要禁食祈禱。當禁食祈禱完之後，夜晚就宵夜時間，個個都拿住個杯麵。當我錄緊個杯麵嘅時候，我隔離嗰個同我講：如果你而家食杯麵，你個禁食祈禱有意義咩？又啱喎，係咪啊？
你明嘛？即係有好多嘅嘢，我哋真係要去反思，其實真正嘅意義係啲乜？求主咧真係幫助我哋帶領我哋。我哋唔能夠一方面話要堅守信仰，但係一方面嚟到服從世界。好快第二個點係堅守主名卻服從世界嘅後果。好快嚟到去睇呢16節。所以上帝佢話乜嘢啊？你哋要悔改啊！如果你哋唔悔改嘅話，我就會臨到你哋嗰度，用我口中嘅劍嚟到攻擊你哋啊！即係話你而家冇第二條路啦，我已經知道你嘅心思意念啊！你哋係嗰種巴蘭式嘅信仰，你哋係呢一種嘅信仰嘅緣故，尼哥拉一黨嘅信仰嘅時候，我會審判你哋嘅，我會攻擊你哋。當我哋嚟到睇環球聖經本嘅時候，佢話乜嘢？我會用我口中嘅劍，跟住兩刃嘅劍嚟同你開戰啊！哇，驚啦嘛！然後佢講乜嘢？聖靈向眾教會所講，凡有耳應當聽。得勝嘅，我必將隱藏嘅嗎哪賜給你。隱藏嘅嗎哪，點解係隱藏嘅嗎哪？嗎哪我哋知道係從天上而嚟，係上帝嘅福氣，係咪？但佢話隱藏嘅代表咩？即係話原來當我哋真係持守住堅守主名嘅時候，唔效法世界，唔服從世界嘅時候，原來有啲嘅嗎哪我哋係未睇到嘅。但係原來當你能夠去堅守住自己、堅守住主名嘅時候，嗰啲嘅嗎哪你係會見到嘅，嗰份嘅祝福你係會見到嘅，你會睇到嗰個應許就係嗰個隱藏嘅嗎哪。不單單佢亦都會賜你一嚿白石，白石其實係即係有一嚿當然有好多唔同嘅講法，係當時嘅文化嘅背景有一種宗教嘅嘢係一個白石啦，亦都有再簡單啲嘅，有啲講就係呢嚿白石就係一個記號，係能夠寫住我哋個名，呢一個就係天堂嘅門券。但係無論如何都好，上帝話佢會有一個白石，白石入邊有你自己個名，那領受以外嘅就冇人能夠認識，即係話佢淨係有印記嘅。即係話你唔單單係能夠喺地上睇到隱藏嘅嗎哪，如果你真係持守堅守住主名，唔咁樣一方面兩樣嘢都捉緊嘅時候，你最後能夠得着嗰個永恆嘅福分。但係如果當你兩樣都要捉嘅時候，其實你冇嘢捉過，即係你喺我嘅名入邊冇嘢捉過，你係唔能夠進入天國。手扶着犁向後看的人，不配進入上帝的國。喺嚟先係啦，彼得後書咧，彼得前書其實都講得好清楚。弟兄姊妹，當時候到了嘅時候，審判要先從神嘅家起手。我哋唔係作信徒就有個福氣可以兩樣都捉緊。我哋好奢盼、好祈求，我哋一方面能夠講點樣宣講，我哋能夠捉緊神，但係另一方面又去捉緊我哋自己嘅心思意念、我哋私欲嘅嘢。但係審判係要從我哋呢一度開始。神係知道嘅，所以求主真係幫助你帶領我哋。喺應用嘅時候，唔知咧大家有冇聽過社會實驗喎？大家知唔知係乜嘢？社會實驗咧，即係做實驗，但係擺喺個社會入邊嚟到去做。嗱，好似你接下落嚟有一條片咧，就係講緊有一個YouTuber， 即係有一個喺網絡入邊嘅人，佢咧就扮盲人同人唱錢。但係咧，佢話佢可唔可以同你唱5蚊啊？一方面咧，佢就話可唔可以唱5蚊，但係佢俾咗張50蚊人。咁睇下嗰個人嘅反應係點樣？嗱，我哋一齊嚟到去睇睇好嘛？可能標幫我撳一撳。Thank you，thank you。佢問佢：你有冇5蚊可以同我唱錢啊？我一問佢，我有。跟住俾咗張50蚊佢。好，佢禮手攞張50蚊，跟住點啊？睇下佢咪真係盲嘅先。係啊。當然啦，後邊呢個女士咧係即刻同佢講：你呢張50蚊嚟㗎，我係要攞嗰張5蚊啊！佢呢個社會嘅實驗咧係想睇下人嘅貪婪啊，係咪啊？當然咧，我哋咧好中意咧係第三者咁樣抽嚟睇啊！呢啲俾人拍到咧抵死嘅，貪心係咪啊？係人應該係咁嘅，係咪啊？但係如果呢樣嘢真係嚟到我嗰度咧，然後話當我知道有 cam 咧，我一定會好小心，係咪啊？當我知道我影緊咧，我都好小心。弟兄姊妹啊，上帝係兩刃嘅劍，佢監察人心嘅。其實呢個鏡頭無時無刻都存在，佢無時無刻
都睇緊我哋做緊啲乜嘢。唔單單係我哋做咗啲乜嘢，係我哋個心思意念，上帝都知道。最終嘅審判係會出現嘅。主再來嘅審判係喺呢個世代以後，信徒係冇個特權要去免去將來嘅審判。當我哋認定上帝審判係嚴厲嘅時候，佢講嘅嘢先係我哋生命嘅原則嘅時候，我哋先知道應該點樣持守、堅守主命喺地上入邊走。但係如果我哋嘗試兩樣都去捉住嘅時候，呢個鏡頭時常都喺度睇到，到那一天到審判台前嘅時候就會列晒出嚟。你話你係堅守我主我嘅名嘅人，但係凡稱呼我主我主啊嘅人，我卻不認識他。我唔識你啊，因為你一方面你話你堅守住我嘅名，但係另一方面你係被你嘅私欲控制住，你係巴蘭式嘅相信我，呢個唔悅納啊！要相信同埋認定，我哋係走唔甩嘅。去認定我哋唔能夠兩樣都捉住。近日有個肢體咧去分享，我問咗佢㗎，佢可以分享，但係我唔會講弟兄姊妹啦，咪容易啲。佢有一次咧唔覺意一個 U， 即係要轉彎嘅時候咧，撞咗一架咧泊喺側跟嘅車，撞咗落去。佢第一刻嘅反應，呢度冇 cam， 架車舊車嚟嘅都冇 cam， 應該走得。但係下一刻佢話，但係呢度睇住，寫咗張紙仔話俾佢聽，我撞咗你個車，你報保險啦，我個保險金好用啊，牧師。但係你明唔明啊？其實真係咁樣，生活入邊好少好少嘅事都喺度話緊俾我哋聽，我哋係咪一個堅守主命嘅人？如果呢個擺落去，其實真係好多嘢可以講嘅。感謝神嘅帶領，弟兄姊妹，我撞咗嗰架車，但係冇人睇到，神對我生命嘅祝福，知道我呢貧赤貧啊，幾屬靈啊！我哋好容易講一啲屬靈嘅歪理嚟到滿足自己嘅慾望同埋私慾。我哋要好小心，我哋要好小心。弟兄姊妹，當總結嘅時候，呢段時間我淨係真係預備緊呢個信息嘅時候，我喺度反思自己嘅信仰。我去求問上帝，究竟我係咪仍然清心？有好多時候，無論過去我點樣尋求上帝，點樣能夠拋開所有嚟到去祈求上帝嘅指引去帶領，我講出嚟係咁樣，我有活到。但係比較之下，當而家責任大咗，下代嘅背負嘅嘢多咗嘅時候，我有冇仍然保留嗰一份嘅清心？我對生命有好多嘅責備。時間關係，我原本係想講我自己喺牧養日裏頭一個唔合格嘅事情，但係原來堅守主命係要時刻嘅更新反思，不要效法世界。係要去提醒自己，我唔能夠兩樣都捉住嚟到去行出我哋自己嘅身份。當我哋話聖荷西環浸信會要行更遠嘅路嘅時候，我哋必須要唔兩樣都捉實嘅生命，先能夠榮耀主嘅名，我哋嘅生命先能夠吸引。如果當我哋要發展教會，但係外來嘅人入到嚟嘅時候，佢係堅守主名嘅人，但係其實同時間佢服從世界，我哋仲邊有影響力去話俾人聽耶穌基督係道路真理生命啊！弟兄姊妹，求主幫助我哋，帶領我哋。最後呢，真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都諗咗陣㗎，彈出彈入100幾十，尚不波及神在整合。彈出彈入可能係我哋嘅生命入邊不斷都要實踐，彈出彈入，彈出彈入。有陣時會諗，嗰100幾十算啦，神都唔會同我計較嘅，唔會波及到我嘅。上帝係整合嗰一個。佢知㗎，佢真係知嘅。求主幫助我哋，唔好有一個彈出彈嘅生命，好嘛？讓我哋一同起立。當喺預苦期嘅時候，讓我哋一同嚟到去唱回應詩，擁抱十架，去相信上帝就係帶領緊我哋嘅路。我哋唔需要怕，我哋去相信佢嘅奇妙同埋帶領，每日嚟到更新我哋嘅心意。我哋一齊唱擁抱十架。山步履沉重，人在暴風驟雨搖動，當初向往
亮我伴我走，尋奇妙，更新心意，讓你為我寫故事，不要害怕，洪圖被你消化，擁抱十架。凝望遠空十架，世上被殺耶穌痛苦無恙，荊棘冠冕，沒有罪卻更豐筵，你穿兩手，像流着平安恩典。當使我浪裏望見主能提步，狂風猛雨裏讓我心無彷徨，更深地約，更未應許預告，前途甚遠，但結局已經知道，人捨棄舊我踏進光明榮耀，榮光照亮我伴我走，尋奇妙，更新心意，讓你為我寫故事，不要害怕，洪圖被你消化，擁抱十架。不再害怕，祈求被你轉化，擁抱十架。我哋一同低頭。弟兄姊妹，今日上帝藉着信息對你生命有咩嘢提醒啊？你呢一刻你嘅生命，你捉緊嘅係啲乜嘢啊？你拉住嘅係乜嘢啊？今日別加摩教會嘅信徒，有冇係你生命嘅寫照？你有冇喺生命嘅裏面，一方面你去宣告，你話俾人聽，話俾自己聽，你係堅守住主嘅命，但係你嘅生命嘅裏頭卻係一種巴蘭式嘅跟從，用好多屬靈嘅謊言、屬靈嘅話語嚟到作包裝，嚟到滿足住自己嘅私慾，變咗你哋嘅生命唔係一個真心嘅跟從呢？今日上帝對你嘅生命有咩提醒？喺你腦海入邊有乜嘢浮現係你唔能夠完全嘅交託同埋擺上？你係讓私慾嚟到控制住你嘅生命，求主轉化你。弟兄姊妹，頭先我哋唱嘅回應詩歌入邊，佢話前途甚遠，但係結局已經知道。人捨棄舊我，踏進光明榮耀。我哋必須要放下呢啲嘅私慾，更新心意，求主你為我寫故事。因着上帝為我寫嘅故事，我唔需要捉緊個世界。求主幫助我哋有呢份更新，有呢份嘅改變。弟兄姊妹，我哋一齊祈禱。天上帝，我哋多謝你，多謝你藉着七教會入邊對我哋嘅屬靈生命不斷了挑戰我哋，要我哋反思我哋嘅生命係一份乜嘢嘅跟從。我哋有冇一方面話要榮耀主你嘅名，一方面有好多屬靈嘅話語去作包裝，但係其實按骨子裏按住自己嘅私慾同埋心意嚟到行。如果有嘅時候，求主你轉化我哋，幫助我哋，讓我哋悔改，讓我哋更新。我哋唔好讓到當你嚟同我開戰嘅時候，我先嚟到悔改。求主幫助我哋，更新我哋。當弟兄姊妹佢哋有禱告有悔改嘅時候，求主你悅納，求主你更新。我哋仰望神你恩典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們。弟兄姊妹請坐。好多謝神牧師俾我哋嘅信息，堅守主名，不要效法這世界。我諗我哋大家都要記住呢個今日信息嘅主題。
我哋以下繼續係用奉獻嚟到去繼續個敬拜。奉獻係我哋基督徒嘅責任，亦係會眾嘅本分。奉獻係我哋對神嘅愛嘅回應。如果會眾係帶咗奉獻嚟嘅話咧，你哋奉獻完咗崇拜之後，可以去大堂嘅裏邊有個奉獻箱，可以放喺裏邊，或者係可以喺線上奉獻嘅。讓我哋一齊低頭為奉獻禱告。親愛恩主，我哋都係感謝你，你係一切豐盛嘅源頭，你係嗰位厚賜百物嘅主。主啊，我哋真係個好處不在你以外。神啊，我哋感謝你喺我哋地上每天物質上面嘅供應，使我哋一無所缺。主，我哋願意都係遵循你嘅教導，將我哋應納嘅都係甘心樂意嘅全然嘅獻上，為你所用。主啊，亦求你俾我哋有智慧去善用呢啲資源，為嘅係要發展你嘅國度。主啊，我哋求你真係讓呢啲奉獻可以讓更多嘅人聽到主耶穌嘅福音，可以接受主你，成為我哋一齊係主內嘅一家人。我哋咁樣嘅禱告，奉主耶穌得勝嘅名字而求，Amen。在分享家事之先，我哋睇下有冇今日係新嘅來賓喺我哋中間。咁唔知我哋在座有冇係新嘅來賓第一次嚟同我哋去一齊崇拜嘅咧？好似冇啊。咁讓我讀出以下家事嘅分享，係家事分享第二項咧，係正話都宣佈過㗎啦。就今個係好特別嘅，係我哋喺下晝1點半咧就有我哋教會，好似係第一次嘅嚇，係理事會見面會 Meet the Board，OK，咁就係喺1點半舉行。就據我所知，就係理事會係會分享喺教會入邊各項嘅事工，同埋咧佢哋將來發展嘅情況嘅。咁咧係一個交流嘅會，所以你哋都有機會俾你哋去發言，去分享你哋嘅意見嘅。咁係1點半，咁請大家弟兄姊妹踴躍嘅參與。咁而喺你手頭上咧都有一張嘅單張，就係咧新一季嘅主日學，就係喺下星期主日崇拜之後舉行嘅。咁就詳情你哋可以睇呢個單張。第4項係教會復活節咧，係有呢個外展嘅活動，日期係3月28日。咁而家咧就正係招募一啲弟兄姊妹可以參與去服侍。咁佢哋有好多嘅事情咧要去弟兄姊妹去幫手嘅。咁希望咧就係你哋喺交誼廳嘅報告板上邊咧去報名。第5項咧就夏令會，今年教會嘅夏令會係好特別，就係喺教會舉行嘅。我哋大家都唔需要揸好遠嘅車，或者去嗰邊去住宿嘅。咁係6月12至14日喺教會舉行，咁就大家都應該係好方便。咁就希望弟兄姊妹都預留時間係踴躍去參與。第6同埋第7項咧就係暑期嘅聖經班。咁係第7項咧，而家已經開始報名㗎啦。咁如果名額係有限，咁如果係請弟兄姊妹可以去介紹你哋嗰啲朋友去踴躍去參與報名。咁而咧呢個 VBS 籌備咧就係都係好多嘅工作，要大家弟兄姊妹一同去參與同埋去幫忙嘅。咁如果你有意幫忙嘅話咧，咁嗰個程序表上面有個二維碼，你哋可以去用二維碼去登記。咁我哋就係會為呢個何國生夫婦喺台灣嘅短宣嘅宣教嘅工作繼續嘅禱告。請大家一齊起立唱3一頌。
你，真係無論網上或者係實體招聚我哋同你敬拜你，我哋再次嚟到宣告你係監察人心兩刃嘅劍嘅三位一體嘅真神。求主你幫助我哋時常嘅嚟到檢查我哋嘅內心。當信息今日嚟到我哋生命嘅裏頭嘅時候，唔係離開個會堂就完，那係我哋實踐嘅開始，時刻嘅反思、更新警醒，點樣走一條持守真真正正持守主名嘅道路。求主咁使用我哋，幫助我哋。弟兄姊妹請仍然站立，領受從神而嚟嘅賜福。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交通，常與你眾人同在，特別係與一眾真心真意要堅守主名嘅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奉主名求，咩？弟兄姊妹請坐，默禱可以散會，願神賜福大家，新年快樂。